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igi 啊，老基啊，今日嚟同大家開箱數碼暴龍機嘅 Monster Hunter 20週年 Edition 啊！咦，咁係咪應該叫做 Digital Monster Hunter？ 咁見到我台上面就有兩個嘅版本啦，一個就係紅火龍嘅版本。咁紅火龍就係 Monster Hunter 初代啊，第一代嘅封面獸啊。咁所以 Capcom 同 Bandai 揀紅火龍嚟做呢個主題嘅設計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啊。跟住另一隻就係 MHP3 啊 PSP 版本嘅封面獸雷狼龍啊，都係一隻人氣非常之高嘅魔物啊嚇。咁呢隻咧就係用咗雷狼龍本身嘅青綠色啦，再加上一啲銀色嘅字嚟做設計嘅。不過因為反光可能大家睇得唔好清楚啊。咁呢度啲字咧 Monster Hunter 20週年咧，雷狼龍呢隻係銀色嘅，跟住頭先紅火龍呢隻咧係金色嘅。咁聽聞咧，今次我哋嘅代理又 cut 貨。又唔係 cut 貨嘅，不過要遲啲，可能3月、4月之後先會收到下一批咯。咁我呢兩部都係港版嘅行貨嚟嘅，另外仲有兩部日版咧就未到貨，因為我每次拍片都驚冇貨啊，所以就訂晒港版日版啦。呢兩隻我訂嘅時候係450蚊行貨一隻，但係而家出面好似大概係賣緊1000蚊兩隻咁上下啦，其實貴少少啫，又唔係話真係炒得好犀利嘅。不過我記得超龍機 Color 出之前咧，其實啲暴龍機係冇咁難訂嘅。自從超龍機 Color 咧，可能多咗好多人回坑啦，又或者多咗好多炒家睇中呢個市場啦，咁所以就變咗嚇成日都唔夠貨啊，激死！好彩咧，我就嚟得切可以拍得切呢條片。咁因為咧，我今個月超級忙，忙啲咩咧？2月28號係啲咩日子啊？Monster Hunter WoW 嘅正式發售，我諗好多獵人都喺度等緊呢一日㗎啦，咁所以我要趁住呢段時間啦，盡量剪多啲片啊！好，咁廢話就講完啦，我哋講翻呢兩部暴龍機啊！咁其實一睇到咧，我最有樣嘢唔舒服嘅就係呢隻紅火龍佢個貼紙貼歪咗。好介意對於強迫症嘅我嚟講，咁後面咧今次嘅港版貼紙咧就得翻好細張啫，嗱呢度一張啦，呢度一張啦，攞風筒吹熱佢咧就應該搣得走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佢上面呢度都有顯示到啦，呢部暴龍機可以養啲咩龍啦，或爭啲講到咩獸添啊，係啊，可以養啲咩龍咧？你會發現咧，原來兩部機係一樣嘅，唉真係估佢唔到，因為諗住佢出兩款就應該。即係通常啊，正常諗法就係應該養唔同嘅獸啦，可能呢部就養雷狼龍，呢部就養紅火龍咁樣啦。點知係一樣嘅？咁對於我哋數碼暴龍嘅 fans，咁當然就係想佢唔一樣啦。但如果你唔係數碼暴龍 fans，而係 Monster Hunter 嘅 fans 咧，咁你開心啦。咁你揀一部你自己中意嘅嚟玩就得啦。咁同埋而家嘅進化路線啦，都已經有人破解咗，有資料可以睇到噶啦。咁呢一隻咧就比其他嘅數碼暴龍機再多咗一樣進化嘅條件嘅，就係日夜。即係進化嘅時間啊，都會對佢嘅進化路線有影響啦。咁以前嘅暴龍機係冇嘅。咁不如我哋拆開咗先，再繼續講啦。我哋先嚟睇下初代嘅封面獸。呢度仲有張膠紙，原來激死！點知？嗱，咁同之前嘅卡流暴龍機一樣啦，都係跟咗一條 USB Type A 去 Type C 嘅充電線啦。咁睇下個機身先。咁佢呢個上色咧，我覺得就係偏寫實風少少，即係真係 Monster Hunter 嗰種 style 嚟嘅，即係啲顏色係冇咁鮮豔啦，就係比較似好似荒野嗰種感覺啊！嗱，紅火龍咧本身就係紅色為主色㗎啦，跟住有好多肉色嘅部分啦，咁佢呢部咧就真係肉色好似佔得嘅比例比較多啦。所以成部機睇落去又唔係真係話好紅嘅啫，所以個風格啊啲色調係比較寫實啲嘅，而唔係好似數碼暴龍咁比較卡通化啦。同埋咧，你見到盒呢度咧，我諗啊應該係4隻黑色嘅牙嚟嘅，1、2、3、4。咁呢度打開就係 Type C 嘅充電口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唔知會唔會有啲真係冇玩過暴龍機嘅 Monster fans 入坑啊，咁所以我可能會講多少少嗰個操作啦。咁如果係玩開數碼暴龍機嘅，咁就唔好介意我長氣講多幾次啊！咁呢啲暴龍機咧就有分 A 掣、B 掣、C 掣。開機嘅方法就係撳實 C 掣。哇，好正個開機聲！如果有玩開 Monster 咧，應該一聽就知係咩嚟嘅。不過唔知入咗 game 之後會唔會都有呢啲音樂可以聽啦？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
咁一開頭要 set 時間啦，咁拍片就咦？哎呀，唔知 Mon Hun 佢啲起身時間係點樣添？因為平時嘅數碼暴龍就有瞓覺時間啦。咁 Mon Hun 佢夜晚使唔使瞓覺㗎？唔知啊，撳住晏晝先啦。應該唔會晏晝瞓覺咁衰啩。嗱，咁佢就係一隻係啦，係咪好神奇咧？佢由一隻蛋孵化咗做另一隻蛋啊！而家係變咗一隻有裂痕嘅蛋，你見到佢跳下跳下喐緊。我頭先就喺度諗緊，應該稱呼佢做數碼蛋啦，定係魔物蛋咧？啊，算啦，唔好煩啊，叫佢做魔物嘅數碼蛋好唔好？咁入咗 game 之後咧，就有3粒掣可以俾你操作啦。A 掣係選擇掣 ，B 掣係確定掣，C 掣就係取消掣嚟嘅。咁你撳 A 掣咧，佢個 menu 上面呢度就有4格，下面 menu 都有4格，咁就有8個 option， 7個 option 嘅啫，所以7個 option 俾你選擇啦。咁第一個就係睇隻龍啊嘅一啲 status 啦、一啲資料啦。咁咧你見佢而家係全部乜都冇嘅。咁因為咧其實佢應該要餵佢食嘢嘅。哇！呢個幼年期佢孵化咗之後，但係食唔到嘢。咁訓練咧，訓練反而訓練到。咁呢個訓練嘅小遊戲咧就要去到最尾嗰格。又衰咗添。咪因為我係睇緊個相機 mon 啊，所以有少少 delay。係啦，咁樣撳中佢最滿嗰格咧，咁佢就訓練成功嘅啦。咁樣訓練失敗，咦？進化啦！好，佢又裂多少少啦個蛋殼。喂，咁啱啱佢個進化時間係超短，我諗應該1-2分鐘嘅事，我冇仔細計啦。咁呢個狀態食唔食到嘢咧？都係未食得。咁我哋就睇下佢幾時先進化到做成長期。但係佢有冇分進化期數嘅咧？其實係喎，佢冇寫進化嘅期數嘅喎。嗱，趁佢未真係孵化晒啦，我唔知應該點樣形容啊。趁佢未孵化晒，就講下佢啲進化路線啦。咁呢部機出之前咧，其實都好多人諗啊，究竟佢啲進化路線會係點樣咧？咁外國嘅網站其實都已經出晒呢部暴龍機嘅進化路線㗎啦。咁如果有人有需要，可以睇翻留言區啦，我擺個網址喺下面啦。睇翻啲進化路線咧，就會見到啦。呢部 Mon Hun 嘅暴龍機咧，係唔可以跨物種咁樣進化嘅。咩意思咧？咁因為數碼暴龍啲進化路線好奇怪㗎嘛，成長期嘅小狗獸狗嚟嘅。跟住進化做成熟期嘅迪路獸貓嚟嘅，再進化完全體嘅天女獸人嚟嘅，再進化咧聖龍獸龍嚟嘅。咁呢部 Mon Hun 咧就唔可以咁樣跨物種進化，即係例如你進化到成長期啦，即係我唔知仲可唔可以叫成長期，即係以往嘅成長期啦，係紅火龍嘅，咁佢咧就真係俾咗一個 Q 版啲嘅紅火龍樣你，再進化上去成熟期咧就係俾個成熟啲嘅樣嘅紅火龍或者蒼火龍俾你，就係以原種啊、亞種啊咁樣嘅進化上去啦。咁樣係比較合理啲嘅，我覺得。如果唔係佢真係速龍進化做轟龍，又或者雌火龍進化做紅火龍咁樣，好奇怪，我就接受唔到啊！咁雖然但係佢嘅龍唔係好多啫，成長期就有呢度呢8隻啦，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封面獸嚟嘅。咁除咗呼嚕呼嚕啊、金絲啊，好似就冇做過封面。成長期進化咗上去咧，就係一啲亞種啦，再進化上去咧就係一啲稀少種啦，或者係異之名嘅魔物啊。例如見到一隻炎王啊，仲有迅龍嘅異之名啦、白疾風啦、金雷公啦等等，跟住再進上去，我哋嘅究極體啊，得2隻嘅啫，一隻就係哇點樣叫咧？紅火暴龍獸就係暴龍獸同埋紅火龍嘅合體版本啊嚇，咁就係用黑炎王啦同埋銀火龍進化上去嘅。另一隻就係、中文真係唔知點樣叫好，就係、雷狼加魯魯獸，咁就係由金雷公進化上去嘅。咁我開頭以為呢2隻究極體咧係要2部暴龍機合體合出嚟㗎啦，但係佢唔使，佢用1部機就可以進到上去嘅。咁睇嚟呢隻蛋要再進化做成長期，仲要啲時間啊！咁如果跟翻之前嘅暴龍機咧，就應該要8個小時。咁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因為冇得食嘢啊，咁所以控制佢進化做邊一隻龍嘅因素咧，就係決定喺你訓練嘅次數啦，同埋進化嘅時間。咁所以咧，要學識改時間都係好緊要啊！首先喺呢個畫面撳一下 B 掣，跟住再撳 AC 一齊撳。係啦，咁就會可以改你嘅時間噶啦。A 掣就係改時啦，B 掣就係改分啦，改完之後就撳 C 掣就得噶啦。
我有冇圖鑑咧？今次好似咁呢部咧，好似就冇圖鑑去俾你睇翻你養咗啲咩啦，同埋未養啲咩嘅，暫時就未見到。咁呢個燈嘅 icon 咧，就係上面呢個就係電燈啦，就係去瞓覺嘅時候就要熄燈嘅。即係如果你未玩過暴龍機啊，即係我驚啲觀眾未玩過暴龍機啊，所以講一講啦。下面咧就係一個雪櫃，就係當你唔得閒你去啊，咁有時候會造成一啲育成嘅失誤啦，唔餵佢嘢食啊。喺你忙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擺佢入雪櫃。誒，佢變咗做書啊！因為以前嘅暴龍機係用雪櫃嚟表示嘅，咁 Mon 咧佢就變咗做一本書。下面呢個咧，係啦，咦咁佢呢部咧都係可以同時間養兩隻獸喎，睇嚟。嗱，咁呢隻就兩隻獸嚟嘅，咁要切換呢兩隻獸咧就係撳翻電燈呢度啦，跟住 Corridor。再撳下面呢個就可以換另一隻數碼暴龍嘅，唔係換另一隻嘅魔物，成日都講錯，跟住擺明音喎呢條片。咁我哋再睇埋另一部雷狼龍啦。嗱，就咁睇咧，呢部雷狼龍啲色就比較 sharp 啲啊，佢隻黃啦，再加埋佢雷狼龍本身嘅一啲青綠色啦，咁就比紅火龍呢部就 sharp 啲嘅，醒神啲嘅。背面、上面、下面。跟住側邊，咁側邊咧應該就係佢哋條尾嘅特寫嚟嘅。另一邊咧就係背脊啦，我估啊，其實都唔係好睇得好清楚係邊部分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咁兩部機入面啲餡咧係完全一樣嘅，咁所以雷狼龍呢部咧我都唔特登打開俾大家睇啦，咁純粹俾大家望一望啲色嘅啫。咁同埋咧就好似新手教學咁樣添。如果你係冇玩過暴龍機嘅話咧，你可以去翻啲 Carousell 啊，或者係數碼暴龍嘅 group 咧。會有啲玩家自製嘅一啲 3D print 嘅機殼啦，咁出街嘅時候就唔怕咁靚嘅外殼啦，俾嘢刮花。但係我咧就會用一啲咁樣嘅喺淘寶買嘅啫，咁就係買呢啲咁樣嘅殼啦，咁就可以擺呢款咧就可以擺兩部機入去嘅，啱啱好。不過其實個扣插埋去會好啲，不過我懶，我就係就咁樣擺啦，跟住合埋一盒帶出街。咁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去淘寶揾一揾啦，再唔係就去翻 Carousell 揾翻啲 3D print 嘅機殼啦。咦，進化！佢連進化都係 Mon 啲音樂啦。咁我就係進化咗呢隻普護龍，即係 MH Cross 4隻嘅封面獸嘅其中一隻啦。普護龍係一隻好日式風格嘅魔物嚟嘅。如果佢用呢隻嚟做主題出暴龍機，其實都唔差，都受歡迎。我相信覺得。如果你見佢右下角有個咁嘅符號咧，就係佢呼叫緊啊，即係你當 BB 仔喊咁樣啦，就係佢要食嘢，咁就要食好多嘅。咁食肉咧就係會滿足呢個嘅飽腹度啦，跟住另一個仲有係筋力啊，咁你可以有兩個選擇嘅，一係咧就食下面呢個嘅 protein，即係蛋白質，即係食藥啦，又或者咧訓練啊都可以提升嗰個筋力嘅。係啦，咁就加咗啲心心啦。如果你冇理到佢嗰啲呼叫一段時間咧，就會產生育成失誤啊。而呢啲育成失誤咧，就會影響到你嘅進化路線啦，甚至係進化唔到嘅。同埋，如果再之後要進化到完全體嘅話咧，就需要有15場嘅戰鬥，而且個勝率要係80% 以上嘅。佢應該有啲係啦，佢有啲任務可以俾你打嘅。下面呢個就係聯機啦，即係兩部機咁拍埋一齊對戰啦。上面呢個就係一啲預設咗嘅任務啊關卡，咁俾你打嘅，可以打嚟睇一睇。呢個係 Stage 1，係打呼嚕呼嚕啊！咁係要連續打嘅，跟住呢隻係陸遜龍。哎呀，打輸咗添。哦，咁一來一回佢啲血都幾厚，好似，受咗傷咧就要去撳翻呢個有個交叉嘅，幫佢貼膠布啊。
你嬲咩啫？你打輸咗咩？又唔係我打輸。我再試多次睇下打贏咗會係點樣啦。呢隻係第一關嘅 boss 係咩咧？哇，係紅褲，紅呼嚕呼嚕亞種。搞掂！咁打贏第一關咧，就會開埋第二關俾你繼續打嘅。咁同埋你見到有新嘅背景可以使用啦。咁背景咧點樣轉咧？喺呢個畫面撳實 C 掣，就會有一個系統嘅 menu 嚟嘅。第一格咧就已經可以換個背景噶啦。跟住都順便講埋其他啦。Akalusa 就係部機嘅光暗度，下一個就係個聲效，咁樣就可以熄咗佢啦。一格兩格，最後呢格咧，你一撳確定咧，部機就會熄機嘅啦。咁我而家拍緊片，我就唔試俾大家睇啦。不過如果你想熄聲咧，都唔使一定要入到呢個 menu 去校嘅。咁喺翻 home page 呢度咧 ，AC 就係一齊撳，你聽到佢響一下咧，咁佢就會變到冇聲噶啦。咁有時翻工啊，好有用呢個快捷鍵，係啦，再撳多下咧就會有翻聲噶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唔係好識操作暴龍機嘅，咁歡迎喺下面留言隨便問啦。咁同埋呢兩部雷狼龍同埋紅火龍，你會揀邊部嚟玩，邊部收藏或者買邊一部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同大家討論一下啦。咁我哋今次呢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